嚟啦！大家好啊！今日嚟開大天使。發生咩事？發生咩就事？係 YouTuber 玩運氣台5蚊中嘅大天使。係啦，今日我咧可以話係咧用晒呢一年嘅運氣咁滯啊！可以話係咁，唔係好好運嘅，仲有啲好運嚟嘅啊！呢個係其中一個大運啦嚇。咁喺個葵港啊，葵港咧有一間影公仔鋪咧就玩一個擲色仔嘅運氣台啦。咁就玩咗5蚊咧，就擲咗4粒3出嚟嘅，咁就換咗呢個中咗呢一個大天使翻嚟啦。咁而家開箱俾大家望下嘅，好快開啦！冇翼嘅咧，送你一隻翼。Red Bull 啊 Red Bull 送你。哇！白到咧條好得意啊片有啲反光咁樣喎。好，我攞出嚟。攞出嚟係咪？好大隻喎！佢冇卡住啊嘛，有卡住。好片好似有卡住喎。有卡住。卡住啊！有啊，呢好，嗰啲。咁我幫手拆一拆先。好好啦，啦拎咗出嚟啦拆咗出嚟啦，好幾間靚啊款真係好大隻啊！我就開封嚟㗎。我開封。哇！佢直頭咧白到咧，我呢條片係有啲反。睇唔到喎。真係好大隻。其實哇！佢企咗有啲歪歪，對翼咧？隻翼喺度。對翼喺邊啊？咦？哦！佢有鐵線㗎喎，佢係可以固定。鐵線嚟㗎喎。係啊，佢可以固定㗎。我哋拎佢過嚟啦。哇！咁咪嗱，呢隻係咧手領嚟㗎，睇住。係啊，手領嚟。大手領，因為佢有尾巴嘅，條尾巴可以攞出嚟㗎。尾喎！可以攞出嚟啊！條尾巴係鐵，都係鐵線嗰啲嚟㗎，可以攞出嚟㗎。甩毛啊！甩毛不過佢咧成日甩毛，佢一開波成日已經有啲甩毛㗎。而家呢啲就係咧阿史摩摩嘅毛啊，應該係成隻都喐，得㗎，手點得啦？應該係成隻都喐得嘅。哇，好靚喎真係，不過佢真係甩毛啊，發覺。我都要。係啊，所以真係要鏡住玩啊！佢啲咬得㗎，咬得㗎。隻眼喐得就一必然㗎啦，因為佢連嗰啲普通細合少少嘅嗰啲 time to chill 佢都喐得，咁呢個就應該喐得嘅。頭好似真係唔好搞咯，一整爛。走佢先啦，應該唔係理論上應該得，你不如扶一扶佢，唔好向後跌啊喂，你扶住佢。係啦，咁啊，終於開啦，哇，好大隻喎真係。隻啊！哇，你搞到射得爛我。係咩？真係㗎？哇係喎，整翻埋，整埋。好奇怪啊！好啦，哇，真係哇！要轉佢條尾。非常之好神奇同埋好好運嘅一個經歷啊！係5蚊一嘢就4個3，我真係第一次啦，即係啲毛啊！真係好神奇啊！即係當時都嗌咗出嚟嘅喺現場啊，即係嚇附近啲人嘅咁啊，好開到呢度啦，今日就好啦，拜拜。